各位朋友今日天氣好好，同大家行下山先。去邊呢？去道風山。道風山喺邊呢？道風山喺大圍嗰個銅鑼灣村嗰度。我哋先喺呢個八旁廟出發。上一集都講過啦，八旁廟。咁向右手邊行落去。上山，道風山呢，就係教會一間學校嚟，其實就教人哋嗰啲教會啲嘢。不過我唔係教徒咁所以我冇乜資格講。沿住右手邊嗰條路就一路行，行下呢，就見到間士多呢條村唯一嘅一間士多咁士多隔離呢，就係銅鑼灣村村公所。呢條係一個客家村嘅村公所。咁村公所隔離又再行下啦，行個村公所隔離呢，就見到個八公廟，係八公叔伯個伯，阿公個公唔係嗰個八公為銅鑼灣村呢，都要保留咗呢條客家村嘅特色。呢條習姓村嚟嘅，不過可能好多朋友都未嚟過，就喺大圍工廠區隔離嘅啫。八公廟就喺左手邊嘅，條村嘅左手邊，右手邊就八旁廟。繼續向左手邊行。就行到呢個道風山嗰條路嗰度啦，就轉上去，一條路嘅啫，去道風山。沿途呢就有啲好大嘅古樹，咁呢就有啲森林嘅感覺。咁其實香港好多地方都有樹點解又會話呢個森林感覺呢？因為呢度嘅樹呢，就基本上係天然生嘅，就唔係人工種植嘅。咁喺咁嘅情形裏邊呢，有啲咁天然嘅樹呢，就值得去睇咯。唔同嗰啲譬如好似啲公園人種咁你就冇乜意思啦。各位朋友知唔知呢啲好似草嘅植物係乜嘢嚟嘅呢？係雞屎藤。客家茶果呢，雞屎藤，搵啲糯米擺啲咁嘅藤落去呢，舂下舂到綠色，攞嚟蒸嚟食嗰啲雞屎藤。不過如果你唔識呢，唔好亂摘可能摘啲有毒嘅草，咁就麻煩。呢啲係乜嘢呢？呢啲係啲馬騮摘嚟食嘅。有啲人叫天桃啦，有啲人叫葡萄啦，我又唔知叫咩名，咩都有。我就年年都想摘嚟食，但係莫奈何棵樹就好高，就摘唔到。但係呢棵樹呢，係咪野生呢？我就唔知啦。不過就好多馬騮摘。好，繼續行。繼續上山行，沿途真係好多大樹，啲大樹大到呢，你好難喺市區見到嘅。但係呢度又近市區，所以香港都好特別喺市區裏邊有揾到森林，喺森林行兩步有行翻出市區。平時就好多朋友嚟行下山嘅，今日就唔知點解呢，好似見唔到嘅平時都好多。呢一度呢，就見到動咗個牌。寫住私家路，咁平時都準車人行嘅，不過就問長問短，好多時候都留難你，但係都準你行。不過到春秋二祭呢，直頭唔俾你行封嗰條路。咁呢個曉翠山莊嘅發展商呢，
就抵佢有報應嘅。至於咩報應呢？你上網查下，抵佢報應嘅。不過佢又話同神好接近喎，坐監嗰時，咁可能係上咗去嗰度道風山修煉過啦。不過我同大家講一句啦，如果人哋住早過你起樓嘅，你點都要俾人行。如果你有本事，你封咗條路啦，點會動個牌嚇人啊？不過呢個沙田地政處又唔理，政府又唔理。總之春秋二祭咧，佢寧願喺山墳嗰邊咧就揾人哋開條路，係都唔俾人行，都係抵佢嘅報應。喺回旋處上邊咧，就一路行上去。不過呢條山路咧就單線雙程行車，中間間中咧就有啲避車處。夜晚就好少人入嚟嘅呢度。講真，夜晚我嚟過，冇乜人行，反而見到個山豬啊、箭豬啊嗰啲嘢仲多過人。其實夜晚都好恐怖噶，冇嚟好過嚟啦。沿途咧就斜坡就唔係好斜，暗暗啲斜啦。如果用10分嚟計咧，4分到啦，難度4分到啦。不過佢就好長，條路好長，就都有少少吃力。今日都係嗰句啦點解冇人行山嘅？我真係好多人行。行下咧，天色昏暗喎，好似有想落雨咁喎。行下見到啦，離遠處見到一紮白色嘅屋仔，再行埋去睇下啦好俾人感覺上好清靜，好嚴肅，但係又唔知點解一個人都冇，包括工作人員學生咁有啲清涼得嚟咧就恐怖，即係可能係一個廢墟或者死咗人都冇人到嘅地方但係佢有好整齊嘅，好整齊，有人打理嘅，但硬嘅就唔知點解會冇人。或者嚟欣賞下呢啲建築物啦。行下咧，就真係覺得有啲恐怖啦。淨土園係乜嘢意思咧？應該就係葬咗過身嘅人啦。咁好在而家日頭啦如果唔係夜晚就都係唔好去啦。無謂求嚟鬥啦，無謂騷擾人。咁左手邊咧就上一個殯葬區，就係佢哋教會嘅殯葬區。右手邊咧就有條山路，咁山路咧就上山啦。同時山路咧都係一個原居民嘅殯葬區。原居民嘅殯葬區即係客家人殯葬啦，因為呢度全部都客家人住嘛。點解咁巧嘅？一嚟到殯葬區咧，就開始落雨。咁開始落雨係咁啱定係有啲提示咧？我就冇乜所謂係嘛？心無雜念，又冇做咩嘢，照行啦。上呢條山路，去原居民嘅殯葬區，同埋上山。因為嗰邊就私家地啦左手邊呢邊就應該公開地方啦。地下就有啲濕滑大家朋友小心啲同時咧有少少錯誤咁嘅情形咧，就唔好一個人行山不過我又唔知點解行下落雨啦環境相當清幽如果以市區嚟計沙田嚟計咧，環境相當好，可以值得你一嚟。各位朋友呢度見到幾個金塔，
就驚就唔好睇啦嚇，費事啦，騷擾人啦。不過我讀俾你聽啊，係姓藍嘅。咁姓藍嘅咧，如果我冇估錯就應該喺火車站沙田火車站嗰條排頭村嗰族藍姓，即係姓藍嗰啲客家人咧，嗰條村啊。咁佢自認客家人啦，亦都講客家話啦。不過我有少少我嘅睇法，其實佢哋就唔係客家人嚟，佢哋係蛇族人，即係一個魚字做個田字嗰個。蛇族就江西人，咁因為當年客家人咧落咗江西咧，就同佢哋嗰個通婚啊，亦都經過打仗啊，亦都咁嘅嘢，咁變咗好多蛇族嘅人咧都講客家話，咁變下變咗客家人。咁蛇族個姓氏有咩特別咧？就姓藍啦，好似呢個咁藍色嘅藍啦，黃色嘅黃啦，白色嘅白啦。咁仲有個姓氏咧，就應該冇咗噶啦，就姓盤啊，即係一盤嘢一個盤啊。咁點解會姓氏冇咗嘅咧嚇？因為個盤字同客家音個棚字咧就同音，咁變咗江西嘅客家人咧就變咗姓彭，咁唔講姓盤啦，因為同音啊嘛。同埋咧蛇族嘅冇文字啊嘛，淨係有語言冇文字噶嘛。咁搞下搞下，咪姓盤嗰族人就變咗姓彭，冇人姓盤啦。亦都未聽過有人姓盤，呢個係我嘅見解如果係有錯嘅，可以指正我。哇！突然間傾盆大雨，又奇怪喎，一落雨又見到人喎。頭先落雨又冇見人喎。日光日白就唔會咁猛嘅，應該係人嚟嘅。咁睇完殯葬區又落雨，未睇又唔落雨，係咪咁邪啊？不過咁係嘛？如果你做人呢，行得正企得正，使咩怕？呢啲只不過係一個巧合現象啫。千祈唔好信嗰啲算命佬又話呢樣又話嗰樣啊！嗰啲算命佬最中意呃人。睇翻傾盆大驟雨，再行道風山，又冇擔遮，又冇着雨褸，嗰個感覺呢，喺樂觀嗰邊睇呢，就好似入咗仙境咁，在水中央。但係另一方面睇呢，就好似你搞人哋啲嘢係嘛，可以淋一淋醒你先，希望你唔好搞人啲嘢。不過咁頭先都冇搞到啦，路經望一望啫。雨呢都相當大喺日頭先上山好太陽嘅，而家就傾盆大雨。落到學校度啦，呢間學校嚟嘅，呢個唔係學校就越落越大，唯有避一避啦。既然上到嚟，突然落大雨，係咪歡迎我呢？定係懲罰我呢？咁佢要懲罰我都避唔到啦，冇得避啦，避無可避啦，唯有面對啦，影下啦。咁大雨咁大雨拍攝我都第一次。咁希望有啲朋友得閒嚟行下啦，其實幾好嘅，呢度幾好嘅。平時就有啲大樹遮陰咁咯，係今日落雨爭少少啦。平時大樹遮陰就唔係咁曬。好啦，咁今日道風山一遊已經行完啦。朋友有興趣上嚟啦，如果係基督教徒更加應該上嚟啦。好，再見。